唔太中意行頭。行嘢係最好睇啦，當中呢度。哇！靚咗㗎，頭3隻彎都。好多執過嚟喎。係啊，前面個石位都執咗啊，執咗5個位咯。琴日睇就計一計。係喎，黑鑽都執。哦shit！仲有一架嚟揀，仲有一架嚟揀，仲有一架嚟揀，冇啦後邊。唉。这里是骑车的。首先做好，首先做好。係，咁人哋講普通話咯，點會識睇繁體字啊？喂，好耐冇見人哋行下邊咯。行上面唔使俾餅啊嘛，噴一噴。而家上面係點？你過樹根嗰下撳一撳部車，彈起個頭，射一射佢就唔會跣，咁就可以攞上面嗰嚿嘢當噴加速啊嘛。你可唔可以講嗰句啊？阿叔我難執咯呢隻。好大嚿糯米雞。哇！好響。哇！好睇啊！哇！好響。水平腳真係唔識轉呢啲彎。好中意你哋啲吶喊啊！個個位都可以住，呢個位唔考住啦。有得行右邊啊！以前可以行喺右邊啊，而家唔得嘅。哦，你話直東。